喺中山呢一間開咗10幾年嘅燒烤店，烏啦啦桶群，10年嘅煙火味，老街坊認證，搭配埋一個咁靚嘅酒，這才是吃燒烤嘅正確嘅方式嘛。我哋已經等咗2個鐘啦，認真。聽人嚟啦，你聽我講啦。好似搶咁啊！今日啲燒烤，係呢度係 Didi，今日咧嚟到中山沙 K，食一間收埋咗10幾年嘅燒烤群店啊！嗰個出發啊哈，唔係要等位吧？哇，好多人！呢嘢係咪要排位啊？係啊，多咗喎。咁多，即係大概要等幾耐啊？2個鐘。你考慮下，即係好耐都係。呢啲已經係人哋寫好晒嘅單啦，係嘛？你落唔該攞張，我咁寫電話號碼有位我揀落。哦，啦嚟咗之後就係唔一樣。平時節假日都會人多啲係咪啊？週末都會多啲人。週末都會係。哦，你哋燒烤店開咗幾耐㗎？差唔多3年。基本上都係街坊嘅生意多啲。幫我落單啦，記唔記得係咪啊？喂，其實我真係好誇張啊！喺遠睇嗰邊煙霧繚繞。頭先話乜嘢啊？到我哋係咪啊？真係到我哋係咪啊？而家11點半，我係9點鐘嚟嘅。OK， 好入去啊！開食，12點45分，終於開食啦！食燒烤點會少咗啲入冬進補嘅拍檔，一啖燒烤一啖靚酒，全身都暖晒。舒服，所有美食都是需要等待嘅，但係等咗成4個鐘，差唔多4個鐘，3個半4個鐘啊！哇，呢串牛真係香，牛香味好香啊，啲油脂好豐富，係咪因為我餓過頭嘅原因咧？我覺得佢呢個牛肉咧烤得啱啱好，而且佢啲牛肉咧係偏粉紅色，所以寫身係比較嫩，而且我覺得佢啲秘製醬汁咧都好入味啊！蒜香味好鬼死正咯，真係。呢個都好正，甜甜地帶啲辣辣地，我覺得嚟中山食燒烤真係唔好錯過呢一間。嗱，做人嚟最緊就開心啦。喺中山呢一間沙 K 純手工點心與茶餐廳嘅結合，無論係佢嘅價錢同埋品質，都可以值得期待。葉仔、南瓜葉仔、甜艾包、米包、角仔3蚊，芫茜餅6蚊5個。係呢度係 Cici，今日咧嚟到中山南下食一間沙 K 人開嘅茶餐廳啊！Go go 出發！沙 K 人開嘅茶餐廳。哇，人都幾多下喎！佢呢度咧粥粉午飯小食類都好多選擇。沙 K 嘅鴨粥咧好出名嘅，再嚟翻個沙 K 嘅部分啦。鴨肉粥15蚊一碗，滗起身咧已經感受到佢啲粥係幾綿密、幾濃稠。啲粥成身好濃香啊！主要嘅味道咧係滷過啲鴨肉喺裏邊，寫真係好嘢味。鴨肉粉17蚊，哇！佢俾嘅鴨肉粉啲鴨肉好多啊！呢個河粉咧係偏厚身啲嘅，同頭先嘅鴨肉粥一樣，都係先滷過，然之後再放啲粉落去一齊煮嘅。牛腩雲吞19蚊，啲雲吞咧係香菇肉餡嘅，放一啲芝麻落去，佢啲芝麻香味好香啊！而且呢個雲吞係皮薄餡靚，啲牛腩已經係煲到好入味、好軟爛啊！沙 K 手工小食大合集，好大一個呢個葉仔，寫身咧成啖都係紅豆沙嘅餡。呢一個金黃色咧就係南瓜熱洗啦，佢裏邊啲料好豐富啊，有香菇啊、蘿蔔啊、蝦米啊，仲有大頭菜喺裏邊。甜艾包啲餡係同胡花葉仔餡係一樣，佢會散發出淡嘅甜嘅香味喺度。佢呢個糯米包嘅皮咧好薄，寫身係好煙韌，而且佢啲糯米咧已經係好軟糯，角仔佢有我手掌咁大一個，佢啲份量咧真係太感人。因為角仔嘅餡好多啊，啲餡喺我嘴裏邊已經爆開晒。芫茜餅6蚊5個，整得咧就好有沙 K 手工嘅特色。寫真咧係成啖嘅芫茜葉香味。眉豆糕、芋頭糕各5蚊。呢個眉豆糕咧佢嘅糕體係做得好細膩，佢仲放咗啲蝦味同埋鹹蛋黃落去。最後試下呢個芋頭糕，寫身比頭先嘅眉豆糕更加軟糯，食起身係更加 Q 彈啲嘅。我覺得呢度無論係佢嘅價錢同埋佢嘅份量咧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〜